使放嘅，你點解上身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呢個呢啲咧都好奇怪，真係冇事啊嘛！個個都好大聲，個個都想即係正嘅時候。係嘅，係全部一個。真係要開啊！唔可以開啊！呢度呢度嘅嘢關咩事啊？一陣唔抄垃圾抄下報紙嚟啫喎，哇！即係抄啦，係抄我啦，以為呢張係報紙，倒落嚟咯。應唔應該有有個 B 喎？啱嘢啊！有個 B 喺下面啊！不如我倒先。有個 B 啊，拎個 B 出嚟玩先。仲地啱啊！拎個 B 出嚟玩。有個水樽喎，爆大嘅水樽喎，人工端。阿 B 嚟啊！阿 B 嚟啊！好係咪血 B 啊呢個？ shit，係咪大咗圖啊？係咪血 B 啊？係正常 B。我嗰陣時玩血 B 嘅呢個。TV Buddy 呢個係打招呼 TV Buddy。佢會出聲出聲。有嘢啊！仲有嘢啊！係啊，封信啊！阿健，做乜嘢啊？健，我真係誒，揸住先，聽唔到佢笑啦。係笑 B 嚟喎。笑 B。係古靈精探 B。呢個。頂你。你俾我睇啊！我睇啊！我睇下仲你玩。喂，唔要啊！你就係玩個先。呢度咁樣嘅。勁煩啊！小仔。好仔女嚟㗎，差唔多。呢個係女啊！新中仔。給所有愛我的人。仲有 B 帽喎，戴翻頂帽喎。看見這封信時，請不要咩啊？係咪要畫佢為版給所有愛我的人，阿爸阿媽，當你見到呢封信嘅時候咧，因為我決定咗咧行呢條路㗎啦，由細到大咧我都唔可以做你哋心目中嘅女，讀書咧又唔聰明，揾個電話認一認低佢好冇啊？放學又成日去打排球喎，我仲記得我哋成日為呢件事嘈交，你好擔心我學壞，整多幾啲字有間成績差，21年啦，照側邊係咪？可唔可以照側邊啊21年啦，我從未做過呢個你笑啊嗱！女兒嘅責任，就成。